呢一個動作咧係叫腳式嘅，先係要坐直，個身體保持垂直，雙腳打開微微闊過個髖關節，雙手亦都係打開。有時我哋覺得咧個大腿後側會比較緊少少嘅時候，可以微曲咗個膝頭哥嘅。我哋吸氣嘅時候咧，先轉去我哋嘅右側，然之後呼氣點低頭嘅時候，由個頭頂一路向前彎個脊椎向前，吸氣慢慢坐翻最端垂直啦，呼氣先還原去中間。再吸氣一路轉去另外一側，然之後呼氣嘅時候點低頭向前彎隻手，會伸咗去對側嘅腳個方向。吸氣坐翻到垂直之後，呼氣先還原中間。再吸氣轉翻去我嘅右邊，然之後點低頭向前彎。吸氣坐翻直去翻到中間。再嚟轉去左側嘅時候，點低頭向前彎，但係保持個盤骨垂直。吸氣坐翻直之後咧，呼氣還原中間。我哋每邊做多一次。吸氣坐翻直，還原去中間，最後點低頭向前彎嘅時候，保持盤骨穩定，坐翻直之後咧，還原去中間之後，就可以放翻低雙手。